而家24小時都可以過嚟我哋 Supreme Pet Pet 門市取貨啦。如果需要喺非營業時間攞貨呢，你哋上網落單嘅時候揀返門市智能櫃，咁就 OK 㗎啦。嚟到之後呢，幫我打橫呢，打開個閘先。咁跟住呢，我話俾你哋聽係咩 number 嘅櫃嘅，譬如4號啦，跟住同埋會講埋個密碼俾你哋聽。咁到時你就撳返個密碼，跟住撳個井，咁就可以打開攞嘢啦。跟住呢，閂返埋去，咁就 OK 嘅啦。咁然後記得幫我拉返埋個閘，咁就完成㗎啦。同埋要留意，逢紅日或者平日下午7點之後呢，呢個正門呢係會閂咗㗎。咁就要由停車場嘅門口入去，行返去大堂搭 lift 上去，同埋呢需要同監聽呢個叔叔呢登記啦，同埋同佢講返去5樓攞貨，咁就 OK 㗎啦。